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溫哥華房地產資訊站，我係 Mike 新正頭，同大家拜個年先，祝大家牛年行大運，心想事成，身體健康，牛氣沖天，股市、樓市都係牛市啊！今集咧同大家準備咗咧就係一啲嘅市場數據啦，除咗市場數據之外咧，我仲準備咗咧就係我咧近期嘅一啲成交，抽咗某一啲成交出嚟咧，同大家一齊分析一下咧，究竟咧邊一個 area 同埋邊一種房屋類別係而家係搶緊 multiple offer 啊，定係邊一啲咧係仲有得傾價嘅？咁當然啦，我以一個咧交易員嘅身份咧，同大家咧作為分析啦，希望幫到大家。畢竟我覺得每一個交易員喺市場裏面咧，只不過係一粒微塵嚟嘅啫。咁但係我覺得咧，用一粒微塵嘅一個角色咧，同大家咧去了解一下而家個市場趨勢咧，應該都會有幫助嘅。咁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咧，記得咧就係 like 我哋嘅 video 啦 ，subscribe channel 啦 ，hit 埋嗰間鐘仔。有咩問題留言科係得 comment 啦，或者咧私底下 WhatsApp、WeChat 我都可以嘅。咁事不宜遲咧，而家即刻同大家分享下數據先。好啦。喺2021年咧嘅1月嘅時候嘅數據咧，總成交量咧就係2389單啦。相比起咧2020年啊嘅1月咧係高出咧有52% 嘅。咁而相對係咧10年嘅平均數咧係上升咗咧36.4%，非常之多啊！咁喺1月嘅新嘅呢個 listing 裏面咧係加咗咧15.7%，大約16。就即係咧4480個 new listing 嘅，但係重點嚟啦，即使係1月嘅時候加咗咁多 new listing 咧，睇到 total listing 總貨量咧係下跌咗咧3.6%，即係8306個 listing 啦。意味住啲咩嚟咧？意味住咧就係即使咧1月嘅時候佢嗰個貨量係增加嘅時候，但係總貨量下跌咧 ，supply 咧係滿足唔到 demand 需求嘅。跟住落嚟咧，同大家講一講 sales to active ratio 啦。之前有同大家提及過，但係而家同大家溫習一下先啦。就係咧最低嘅時候，如果低過12% 嘅話咧，就係 buyers market 買家市場啦。咁啊12至到20% 咧就會係呢個叫做平衡嘅市場啦。而去到咧20% 嘅時候或以上咧，就係賣家 sellers market 啦。咁去到1月嘅時候咧，29%，全個大溫地區叫做係 aggregated 嘅一個 sales to active ratio 咧，就係29%，即係咧 sellers market 啦。攤分翻嚟睇咧，就係咧最高級別咧就會係咧 townhouse 最跑贏大市咧就係38% 啦。而呢 condo 咧就後來居上啦，就去到28%。去到 detached home 咧就係26%。如果以一個趨勢分析嚟講咧，就即係代表咧你如果記得上年年中嘅時候咧係 detached home 跑贏啦，因為咁嘅情況之下咧 detached home 咧個價錢咧飆升咗好多咧，去到咧一個位置咧就係市場需求咧向下發展，就去到咧呢個 townhouse 同埋 condo， 而 townhouse 亦都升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咧，好多買家咧由 townhouse 轉戰咧落到去 condo， 導致到咧有而家咁樣嘅趨勢嘅。咁咧呢個 MLS 嘅 HPI 咧就係我哋所講嘅 benchmark price 啊，即係以我哋嘅呢個叫做市場價格去睇咧，就係1056600蚊嘅，比上年1月嘅時候係高出咗 5.5% 啦。同上一年嘅呢個12月即係1個月前去比較咧，就係上升咗接近1% 嘅。咁睇完咧呢啲叫做市場嘅數據之後啦，大家可能會問啦，就係哇，即使係咁都未必可以反映到我而家心目中揾緊嘅樓盤究竟係咩情況啦。我就抽咗咧幾個案例咧，同大家一齊分析一下嘅。第一個咧就係 Coquitlam 嘅 detached home 啦。我可以話俾你聽啦，如果你係準備入市嘅話咧，而家 Coquitlam 嘅 detached home 150萬以下，好學區啊，係非常之搶手，係一個重災區嚟嘅。講緊係乜嘢呢？講緊係即使你諗住咧入去咧做一個 no subject offer 又好，或者係 over asking price， 即係高於佢嗌價嘅一個價錢咧，去競投都好咧，你是但一樣都唔夠嘅，係要兩樣都要有嘅。意思即係乜呢？
即係話咧，你又要 no subject 啦，無條件啦，又要咧 over asking price 先至有機會可以搶得過人嚇。嗱，呢個係我個人嘅經驗啦，未必係反映完全嘅市場數據，亦都係咧冇一個投資邀約或者係要你同你嘅經紀咧去 bridge off 你哋嘅 relationship， 所以大家要留意一下先。講我呢個案例先咧，就係佢嗌價咧就129萬9嘅，咁喺呢個第一個禮拜咧就已經要做一個競投嘅情況啦。咁最尾咧，我幫客人咧就係以咧135萬5千投得呢一間屋㗎。咁佢咧就位置咧就喺咧名校 Heritage Woods 嘅一個校區裏面啦，所以特別係搶手嘅。咁講到咧第二個案例啦，就係乜咧？就係咧一個Richmond 嘅 townhouse 啊。大家都知道咧，最近咧 Richmond 嘅 townhouse， 尤其是係新淨嘅後排啦、學區好啲啦、交通方便啲咧，都非常之搶手。包括咧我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嘅幾個嘅一個 pre-sale 嘅項目咧，亦都係咧紛紛咧業主們咧同埋發展商們都紛紛加價中嘅。因為咧揾樓嘅人咧非常之多，咁我幫個客人咧就好彩地咧可以用一個原價嘅價錢咧，可以幫佢投得呢一個物業啦。咁亦都係有 subject 嘅情況之下投得。而家我就唔知啦，因為而家呢個都係講緊大約係咧上個月嘅時候做嘅一個成交嚟嘅。咁咧就以一個118萬8去投得呢一個物業啦，咁就係咧喺 Hillboy 嘅一個叫做 IB Program 嘅一間中學咧嘅校區嚟嘅，行路咧係可以去到返到學校啦，同埋咧就係去到佢附近嘅 Strip Mall 咧去購物嘅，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咧就係一間4年樓嘅一間新嘅townhouse 啦。而第三個同大家分享嘅個案咧，就係 downtown 啦。downtown 我個人嘅意見咧就係話咧 downtown 咧其實而家係一個嚴重低水嘅時間嚟嘅。點解咁講咧？可以話咧同大家講，你哋投得嘅物業有機會咧係可以攞到咧比 BC Assessment 咧還要低嘅一個價錢啦。但係當然 BC Assessment 未必係完全反映到市場價格啊，同大家提醒一下先。不過啦，以我而家呢講緊呢個例子咧，就係喺咧 Coal Harbour 啦。大家知道 Coal Harbour 係一個好區啦，呢個叫做豪宅區啦。喺 Georgia 上面啦，係一個我哋嘅溫哥華嘅大街啦，可以話係我成日講嘅就係可以比喻皇后大道啊，香港嘅。咁佢價錢咧，其實呢間咧就係一個24年樓嘅一個condo 嘅 unit 嚟嘅。咁其實咧上咗年紀嘅話咧嘅屋咧，反而咧位置會比較良好啲。呢一間係會睇到啲海景嘅。平咗大約9000蚊左右嘅一個價錢咧，就投得呢一個物業啦。因為咧佢係一個高層嘅一房可以出租單位啦，亦都位置良好啦。咁其實咧喺而家 downtown 嚟講咧，會某一部分咧係仲可以有得傾價，有一啲咧係講緊要搶 offer 啦。搶 offer 係啲乜嘢咧？包括係一啲相對起舊翻少少，但係 waterfront 有海景嘅一啲單位咧，係特別搶手嘅。所以通常你買嘅時候，通常都要睇翻究竟佢附近嘅一啲 zoning啊，或者係講緊 OCP 啊，會唔會有嘢遮擋啊？各方面咧去考量翻你嘅策略啦。而到最尾啦，同大家分享一個咧追加嘅一個案，因為咧講緊係琴日咧我先至 remove subject 嘅同客人，就係喺 Burnaby 嘅 Brentwood Amazing Brentwood 嘅一個新嘅一個物業啦。如果大家有聽過就喺名發展商 Shape， 我之前都有介紹過，CFRC 都係佢哋起㗎啦。咁佢哋都知道咧，就係喺 Brentwood 咧，就係佢嗰個 mall 咧作為一個翻新緊，係非常之靚嘅。咁呢個 Amazing Brentwood 嘅單位咧喺第一期嗰度嘅，咁佢就2年樓啦，咁就係一個2房嘅單位嚟嘅。本身 original price 咧就係92萬4900㗎嚇，咁但係後來咧佢降價降到89萬9900，咁到最尾咧我係同我嘅客人咧以85萬嚟成交到嘅。呢一個 unit 咧其實佢係比佢個 BC assessment 咧係投得嘅價錢咧係低好幾萬㗎，係講緊好幾萬添啊。咁其實咧雖然係咁講啊，因為咧喺而家 Brentwood 嘅市場雖然咧非常之活躍，你都會睇到有好多嘅樓盤咧都係陸陸續續咁樣走得好快。一個 unit 咧係我同買家商量過，認為咧佢喺呢個市場上面放咗一定嘅日數嘅情況之下咧，業主咧有可能咧有一個心軟或者叫做態度回軟嘅一個情況發生，所以我先可以用一啲嘅策略同我嘅買家去投得呢個物業啦。喺度恭喜我呢位買家先。
咁但係咧，想同大家分析一下咧，喺 Amazing Brandwood 咧，以我經紀一個角度去同大家講咧，我唔建議大家咧買呢個Amazing Brandwood 咧作為一個短線投資嘅。點解咧？喺大約3月嘅時候咧，就會有咧呢個 Tower 3咧都會咧就係落成啦，到時會比較多嘅盤咧二手盤會放翻出嚟啦。再加上咧就係咧 Amazing Brandwood 佢嗰個 sales centre 喺樓下咧就做緊，將會年尾嘅時候就將會做緊咧佢再最新一期嘅樓花嘅展銷。但係想同大家講咧，畢竟呢個係一個優質盤啦，亦都係咧非常之受租客歡迎嘅一個盤啦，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啦，所以可以話係咧如果係長線投資嚟講咧，係咧兵家咧必爭之地嘅一個地方嚟嘅。而家咧我就4個個案都同大家分享過啦，唔知大家有咩意見咧？歡迎下啲 comment 啦，或者咧想了解更加多咧，當然可以歡迎就 WhatsApp WeChat 我啦。新年快樂啦！咁希望大家咧就身體健康，心想事成。我哋下一集咧再見啦，拜拜。